次攞到一個導演嘅獎項，梗係開心啦。咁我其實都有報大大小小嘅影展嘅，咁呢個係第一個有好嘅消息啦。咁啊，好多謝 Dreams Come True 台前幕後嘅所有朋友啦，即係冇佢哋根本就唔會有呢套微電影啦。咁我覺得攞到一個咁嘅獎項係一個鼓勵啦，少少嘅鼓勵啦。希望我自己可以喺嚟緊嘅將來繼續努力啦，做好啲啦，有好明顯嘅進步啦。亦都希望其他嘅影展我都攞到一啲嘅認同啦。咁啊，至於慶祝咧，咁其實又冇乜特別嘅，咁只係我記得，因為我同我太太瞓緊覺，跟住收到 email。覺得哇好開心啊！即係興奮到突然間原本好攰嘅就瞓著咁樣。咁當然啦，如果遲啲有更加好嘅成績，可能特別係八月啦，本地香港創家作嘅頒獎禮，如果我都有好嘅消息嘅話咧，咁我就可能會搞一個慶功宴啦，同所有台前幕後嘅朋友食一餐飯。基於我係初哥啦，有冇一啲單位想同佢哋喺將來有一啲嘅合作咧？咁梗係越多越好啦，越資深嘅朋友就越好啦。因為每次同一啲資深嘅朋友合作咧，基本上我喺佢身上邊咧可以學到好多嘢嘅。無論演員又好，編劇又好，導演又好等等。咁我自己手頭上都有一個故事啦。咁個故事，我希望嚟緊我可以申請一部首部劇情片啦，然之後就同一位我嘅偶像，佢玩得冇出色啦，咁希望佢可以答應我演出我呢一套電影咧，咁就最好啦。咁而家賣個關子先，唔話俾大家聽住。總言之，我就希望可以同唔同類型嘅朋友合作，唔同類型嘅演員合作，唔同嘅編劇合作，咁就最好啦。我手頭上有三個故事，一個就已經寫了個大綱啦，咁遞交咗俾一啲電視台做一個外判嘅電視劇計劃啦。咁跟住另外就係頭先我提到嘅一個故仔，我希望可以申請到首部劇情片嘅資助啦，咁可以進行啦。咁第三樣嘢就係第八屆創家作啦，因為 Dreams Come True。為什麼會有呢？就是因為第七屆的創家作，我接下來我會參加第八屆的創家作，但我自己本身這間公司就不可以用同一個名字再參加，因為我已經做了導演，用一些我自己 production house Patrick and Company 已經做了這個製作了，下年就不可以用這間公司去做，但我可以以個人的名義做編劇同埋做演員的。想想我都很久沒演過戲，真的很久都有好幾年，即係都有啲氣韌嘅咁啊！希望大家會喜歡啦。簡約生活，自活不凡，崇尚為簡。我係 Patrick 鄧建煌。